Hello，我係阿 Cat，今日整豆腐花啊。咁其實可以用嚟整豆腐花嘅凝固劑有好多嘅，今日就會試下其中3款凝固劑啦，分別係最傳統嘅石膏粉，仲有葡萄糖酸內酯同埋魚膠粉嘅。會睇下每種凝固劑整豆腐花嘅方法啦，同埋對比下佢哋整出嚟嘅豆腐花有咩唔同嘅。咁而家一齊睇啲材料先啦。呢啲就係嗰3種凝固劑所需要嘅材料啦。首先試下用魚膠粉整先，將凍水同埋魚膠粉撈埋。預先將啲魚膠粉溶咗落水度，一陣間會比較容易溶落個豆漿度嘅。之後煲暖個豆漿，純粹想個魚膠粉比較容易溶嘅啫，唔使煲到好熱嘅。加入魚膠粉，個魚膠粉吸咗水之後係啫喱狀咁樣嘅。慢慢攪溶嚿魚膠粉啦。因為個魚膠粉已經預先攞水開咗啊，所以我呢個撈咗唔使1分鐘就已經溶咗啦。然後就可以將個豆漿倒入容器入邊啦。最好就攞個篩架隔佢啦，驚有啲魚膠粉嘅殘渣啊。而家要攤翻個豆漿去室溫先嘅。攤凍咗之後就可以包翻保鮮紙，擺落雪櫃度雪大概4個鐘。雪好之後個豆腐花就完成啦，望落超級嫩滑啊！跟住就到用熟石膏粉整啦。將熟石膏粉、粟粉同埋凍水撈埋，跟住要煮熱啲豆漿。煮嘅時候要一路攪住佢哋，費事佢哋黐底啊！煮到啲豆漿啱啱開始滾，好似而家咁就可以噶啦。再次攪勻翻啲石膏粉啦，應該會沉咗底嘅。之後一氣呵成咁樣撞個豆漿落啲石膏粉度。可以撇走表面啲泡泡啦，撞得好嘅話咧，用石膏粉整係凝固得幾快嘅。你見我呢個一撞完，表面已經凝固咗啦。然後揾塊布冚住佢20分鐘，唔好喐佢。20分鐘之後，呢個石膏粉版嘅豆腐花就整好啦，得出嚟係咁嘅樣嘅。最後就用呢個葡萄糖酸內酯整豆腐花啦。首先將葡萄糖酸內酯同埋少少凍水撈埋。跟住又係要煲熱個豆漿，用葡萄糖酸內酯整豆腐花，最好就係將個豆漿煲到大概攝氏85度，溫度要80度以上就比較穩陣，會凝固到。相反溫度太高嘅話咧，佢凝固出嚟係唔靚嘅。跟住一樣啦，都係將啲豆漿一氣呵成咁樣倒落啲葡萄糖酸內酯度，然後用匙羹撇走啲泡泡。用葡萄糖酸內酯整嘅話，其實佢會比石膏粉凝固得慢嘅。然後揾塊布冚住佢，靜置30分鐘。最尾呢個豆腐花都整好啦，呢個望落去都唔錯喎。3款豆腐花就整好啦，咁而家一齊對比下佢哋啦。第一樣要對比嘅就係佢哋有幾滑啦。其實好明顯最滑嗰個呢就係用魚膠粉整嘅，好似剝殼雞蛋咁滑啊，而且仲有啲彈性添。第二個比較滑嘅呢，就係用葡萄糖酸內酯整嘅，會見到一啲窿仔啦，但係整體嘅質感都係還可以嘅。用葡萄糖酸內酯整豆腐花其實係一個化學原理嚟嘅，咁呢個物質遇到水就會分解出葡萄糖酸，而葡萄糖酸係可以令到蛋白質凝固沉澱，整出豆腐花嘅。至於用石膏粉整嘅呢個呢，就比較粗糙啦，而且結構比較鬆散。用石膏粉整豆腐花咧，其實係一個物理原理嚟嘅。咁豆漿入邊其實有蛋白質啦，整體咧係帶負電荷嘅。咁加入石膏粉之後，就會令到電荷平衡而凝固，整出豆腐花啦。咁味道又點呢？試下呢個用魚膠粉整嘅先。佢滑之餘咧，有少少似牛奶布丁嗰個口感啊，有少少黏嘅。呢個做出嚟就冇乜多餘嘅水分啦，所以最好咧就配翻個糖水食。糖水嘅做法咧就睇翻個人口味啦，參考比例大概係1份紅糖4份水。糖水要攤凍咗先至可以撈埋落個豆腐花度嘅，如果唔係呢一個豆腐花咧可能會溶嘅。用魚膠粉整嘅豆腐花淨係可以凍食嘅啫，加熱嘅話會溶嘅。第二個就試下呢個用石膏粉整噶啦。呢個係一個好正常又好熟悉嘅味道咯，好似係喺街市嗰個豆腐花嗰陣味咯。
呢個凝固咗之後呢，有啲水分會走出嚟嘅，所以可以直接加糖食。最後試下呢個用葡萄糖酸內酯整嘅，真係冇對比冇傷害啊！平時食都唔覺得佢有酸味嘅，但係對比起頭先嗰兩款豆腐花呢，會覺得佢有好微嘅酸味咯。個味會有啲似超市賣嗰啲盒裝豆腐花咯。呢個凝固完之後呢，都係會有水分嘅，所以都係可以就咁加糖食咯。之後就講一下佢哋容易整嘅程度啦。最容易應該係用石膏粉整嘅，基本上冇乜難度。而石膏粉嗰個用量咧都唔需要話超級精準，咁你可能加減0.幾個 gram 咧都唔會話太大問題嘅。而最難整嗰個咧，應該就係用葡萄糖酸內酯整嘅。佢嘅難度在於嗰個用量差少少咧，都有機會失敗嘅。太少就凝固唔到啦，太多嘅話咧，整完出嚟會有酸味啊，同埋個豆腐花咧都唔會幼滑嘅，而且係差0.幾 gram 咧就會差好遠咯。我已經係用磅到0.1 gram 嘅磅去量呢個用量嘅，但係有陣時都磅唔準咯，因為個用量太少啊。最後魚膠粉嗰個咧其實就唔難整嘅，好似整啫喱咁樣嘅啫，但係等嘅時間會比較長咯，可能要幾個鐘啊。好，咁個對比就做完啦，唔知大家比較中意用邊款凝固劑去做豆腐花呢？留個言話俾我知啊！仲有就係無論用邊款凝固劑去做豆腐花，個豆漿都唔可以太稀咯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嘅食譜啦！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！拜拜。